你咳多咳少我都唔係太過太過在意係你咳嘅聲係真係要清咯，係啊，即係我聽落去你咳嘅聲唔好喺肺度塞住咧，咁樣其實就好啲，即係你聽咳嘅聲清啲啦，咁其實整個病情我覺得就應該係會好啲。咁我係咪清？你聽個聲咧，咳嘅聲，嗰啲聲喺呢度發出嚟㗎。係啊，你咳嘅聲，咁就係啦，你聽唔聽到？係啊，聽唔聽到佢個呢一個位係實啲嘅。係啊，你嘅年紀係唔應該咁樣嘅。即係主要都應該係嗰啲黏膜嗰啲有啲係啦棘住啊。係啦，主要係黏膜棘住咗。我哋而家咧就要將佢黏膜層嘅嘢慢慢透翻出嚟。